嗱，你小朋友個學校就喺樓下咋，佢乖唔乖啊？一眼就望到啦。今日我哋嚟睇嘅呢個樓盤咧，叫做華發保利天王。呢個戶型係142平方嘅。咁我哋先嚟睇下成個戶型嘅景觀啦。咁我哋前面咧就係金湖公園啊，珠海最大嘅濕地公園。咁呢個景係唔會變嘅。咁前面我哋仲望到係摩天輪啦。其實個晚上嘅夜景係非常之靚嘅。摩天輪嘅後面咧就係海景啦。所以呢個盤咧佢係亦都有金湖公園嘅湖景啦，仲有山景啦，仲有海景嘅。最重要就係呢一個係西區金灣區嘅唯一一個帶高爾夫球嘅樓盤嚟㗎啦。其實可以望到我哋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一個陽台位置嚟嘅。佢進行咗一個改造嘅樣板間咧，個位置係非常之舒服嘅。成間屋嘅格調咧係以一個比較輕鬆嘅風格嚟去打造，尤其咧就係呢一個開放式嘅餐廚一體。成個廚房咧，你唔好以為就得咁細啊，其實咁大嘅咧都係屬於成個廚房嘅。成個橫廳嘅設計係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啦。咁如果你中意個廳更加大啦，可以將呢個牆咧打咗佢更加大啦。咁呢邊咧就作為一個小嘅書房嚟使用，總共有4個房間嚇，記住。咁然之後客房就係呢個位置，然之後我哋再嚟睇睇主人房啦。咁入到嚟主人房咧，我感覺到一種好輕鬆嘅感覺，因為成個風格係非常之適合我啦。咁然之後喺一個有限嘅廁所裏面咧，亦都放咗一個好大嘅浴缸，但係就淋浴咧就成為咗一個問題啦。咁但係今日嚟睇嘅呢個樓盤咧，呢個戶型其實首期係只需要5%你就可以攞低啦。況且主人房都係望到呢啲咁嘅景觀嘅。咁呢個盤咧個配套亦都唔需要擔心喎，因為呢度咧翻到港珠澳大橋咧只需要25分鐘，翻到澳門只需要30分鐘，去到華發商都啊都係10分鐘嘅距離嘅啫。好啦。咁如果你對呢啲咁嘅單位有興趣，或者想近期想睇下珠海樓嘅，不妨嚟可以試下睇下我哋呢個華發保利天王。咁呢個戶型好啱你心水㗎啦。仲有啊，開發商係送埋裝修俾你，家電嘅10件套都送埋俾你。最重要係咩呢？佢送一個車位俾你啊，所以咧你唔需要擔心停車問題啦。